呢幾年經常都會喺新聞度聽到話有人夜晚揸車去做一啲違法嘅事，包括係運毒。首先我想講，如果做咗一啲犯法嘅嘢咧，係必須會受到法律嘅制裁。其中一樣衰得最多嘅咧，就係夜晚揸車去販毒。呢班友咧就好過癮嘅，一係咧就無牌駕駛，一係就停咗牌，再唔係咧就行車證就過咗期。當有警察發現佢哋形跡可疑，又或者過 roadblock 嗰陣，咁啊當然係一定係截查佢哋啦。當喺查佢哋嗰刻，咁身上又有嘢，咁啊焗住都要走啦，唔走啊實衰嘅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問題就嚟啦，點解喺夜晚揸車出去做犯法嘢衰嘅機率咁高之下，都仲要揸車出去呢？戴翻個頭盔先，絕無教唆、引導、鼓勵嘅成分啊！純粹只不過係討論啫，我完全明白揸車係會方便同快捷好多嘅，咁但係衰個機率咁高，點解你仲要去搏呢？搭的士唔得嘅咩？揸車過 roadblock 喺驚之下實衝㗎，咁你衝得實追你㗎，係咪先？咁咪瀨嘢咯。我都明白搭的士係會唔方便，咁但係你而家做緊犯法嘢喎，咁做犯法嘢係咪應該穩陣行先呢？有關人士好好咁諗下啦。最後醒你哋幾句：揸車運毒懶係型，全無腦袋似幽靈，停牌仲要過期證，仲敢帶貨入黎明，路障當前心驚驚，強行衝過太無情，最終車位被截停，監倉伙食有人認。完。